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我哋今日要做呢個菜係栗子炆雞，原材料有雞同埋栗子。雞呢就1斤到啦，栗子就半斤到。咁為咗方便呢，用個栗子係已經剝咗殼子，雞呢就普通雞就得噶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將栗子烚咗佢，煲佢15分鐘到20分鐘度，等佢軟化，食起上嚟就會好食啲。水唔好放太多，一陣間我哋會將煲栗子水一齊拎嚟炆雞嘅。而家煲得差唔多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準備啲雞，最好唔好用童子雞，因為炆起上嚟咧，童子雞嗰啲肉咧散咗，唔好食。咁我哋而家將隻雞拆開佢。隻雞咧大概2斤幾重，就用一邊得啦。翻嗰邊咧，我哋可以做其他餸。咧，我哋將呢隻雞斬件，斬咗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用少少鹽、生抽，咁就醃咗佢，醃佢大概15分鐘度。準備啲料頭，一大塊薑、紅葱頭，開中火，料頭爆香佢。我冇將個鑊燒紅先放油，因為結鑊結煲係唔適合將個鑊燒熱咗再放油。我而家料頭啲味出咗嚟啦，將啲雞放落去爆香佢，個火開大啲，用大火。雞8成熟嗰陣時咧，我哋再將栗子放落去，連埋煲栗子啲水，我哋將佢轉翻中火，咁就開始炆佢啦。咁樣係大概10分鐘到15分鐘到。如果你隻係老雞嘅話咧，就要炆得時間長啲。嘅期間要留意住，唔好燒乾咗冇水。咁喺中途咧，我哋加啲糖，最好用冰糖，主要係帶出啲甜味同埋鮮味。咁落幾多糖咧？主要係睇個人口味。如果你中意甜嘅，就落多少少糖。咁而家差唔多啦，水多嘅話咧就開大火收汁，如果唔係咧熄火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